乜嘢係動物傳心啊？動物傳心咧係你嘅心同埋我嘅心一齊溝通緊，咁咪叫動物傳心咯。咁咪好得意咯！係啊，你可以同你主人傾偈㗎。咁係我去學定係我主人去學啊？咁啊，梗係你嘅主人去學啦，因為佢想同你傾偈嘛。咁去邊度學啊？咁啊，梗係跟我學啦。我哋有6至10位同學就可以開班㗎啦。咁係咪好容易學嘅咋？我哋需要大約4個鐘頭到啦，就會學識㗎啦。哦，咁我主人學咗係咪淨係可以同我傾偈嘅咋？唔係啊，佢可以同其他寵物傾偈嘅喎。哦，咁好啊！咁我快啲叫我主人去學先。嗯，誒，等等等等，你有冇抄低我嘅電話號碼同埋 IG 啊？係噃，個電話同埋 IG 喺上邊啊。好啦，咁好啦，拜拜啦！我快啲去叫我主人跟你學先。拜拜。拜拜。